咁早起身嘅衰狗，冇辦法啦，一大早俾你個女嘈醒。哇，手字咁難睇嘅，你係示範俾我睇就得啦。你老豆寫字得唔得噶？我哋啊細細個就學寫毛筆字噶啦，有咩唔識啫？等老豆寫俾你睇啊！你睇你寫咗啲嘢，一撇嘢咁。嗱，你兩個睇住啦。寫毛筆字咧，最緊要嘅就係、最緊要嘅係支筆，支筆唔得啊！唉，你唔得啊，支筆唔得啊。梗係支筆唔得啦，起晒叉，唔好寫啦，寫埋手勢啊！畫下畫啦。我煮個飯先。喂，唔好阻住我煮飯啦。人煮飯你煮飯，你睇你搞到幾邋遢，我叫你轉出嚟睇下你係知死。喂，使唔使咁嘅？特登煮隻乳鴿你食喎。哇，嗰兜奶粉都唔係你打寫嘅，我實講俾女主人知。法官啊，你講俾女主人知，大家攬住隨時，何必啊？諗辦法清咗佢好過啦。嗱，睇嘢啊，傻狗。嗱，呢啲油污咧就用熱水洗地，好似呢種頑固嘅污漬咧就用蒸汽洗地。地上呢啲湯啊飯啊就用自動模式就得啦。哇，死得我！至於衰狗同女主人啲毛啊簡單啦，一下就可以清乾淨。打開俾你睇下，真正做到長髮不纏繞，短毛也不留。Later。好，準備開飯。喂，食飯啦！哇，你兩隻嘢驚做我唔死啊？你睇你個女啊，搞到我！唉，人似人，狗唔似狗。唔係啊，都畫得幾好啊！你唔會死？你幫我洗乾淨佢啊！我大把嘢做啊，拖個地先啦，一唔係你嚟啊！我做唔得閒啊！我幾多嘢做啊，由於來洗飯就行。得啦，只要你做啊，死得啊！呢個 AI 全向助力啊，真係慳力。你睇呢個絲滑嘅 S 彎走位，真係點用都唔會攰。好似茶几啊、沙發呢啲位置，可以 APP 遙控入去清理，唔單止唔使彎腰啊，再深入嘅位置都唔怕。拖完就放翻去基站。呢部機連自清潔都係熱水蒸氣雙模式，5分鐘就可以烘乾啦，真係快脆。喂，幾時幫我洗塊面啊？爸，睇我畫嘅。哇，你畫下翠花，喂，你睇下似唔似你？喲，似你啊，法官，唔似話冇閒話。唉，女，狗就唔係咁畫嘅，都係時候展示自己真正嘅技術啦。Few moments later，點啊？靚唔靚？都唔知你畫咩。啊？唉，你連睇都未識睇。我也唔識睇啊，等我出發睇過。嗱，畫得似唔似你？你話咩？畫你啊，你嘅屎忽啊！哦，唔好意思，反轉咗啦，咁先係。畫得似唔似？我點知似唔似？我又未見過自己個屎忽。你未見過自己啊，都怕見過其他狗啊。反正我見到你嘅就唔係咁。唔係啊，嗱，畫得幾似啊？嗱，攞個屎忽對下。妖，我哋咪變態嘅，咁多人畫人嘅屎忽，畫得仲衰過你個女。有冇可能啊？